哦，係咁話啦嚇。阿全啊，咁你唔係有辦法？有咩辦法咧？就係夠時候我要交人㗎嘛。得啦，我有辦法啦嗱，我而家就翻屋企話俾阿家姐聽，話你有件緊要嘅生意要傾妥就翻得嚟，咁咪得咯。啱。我講我而家去啦噃。啱唔啱啊？點解喎？咁我呢個時候要交人㗎，你去，你係你嚟啊，我還我啊，咁我唔交翻得交人咁點啫？哦，咁又有辦法啫，唔啱你而家自己翻去一仗，一陣靜靜咧再翻過嚟，咁咪就妥啦嘛。係嘛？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咩啊？阿嫂在生嘅時候啊，你支持5點3個字就要翻屋企交人㗎啦，係咪咧？咩？又點同咧？此一時彼一時也嘛。不過都交人啊嘛。睇佢一驚成嗰個樣啊！唔驚就假啦，遲咗交人啊！老虎乸個破法，你唔驚我驚。好啦，如果你係咁驚你個老虎乸嘅，咁就唔好嚟見我啦。